留言真定假？蔡醫生話你知。今集咧就係有個朋友問啊，箍牙咪真係只係為咗靚？其實呢個問題咧，我只有同你講點解國外咁多係主張小朋友早期就要干預到你嘅咬合。其實咧咬合咧佢會影響到成個你一路嘅功能，佢會影響你嘅關節，影響到你呼吸，甚至乎影響到你個行路嘅姿態。咁我話係咪真係好緊要㗎？咁緊要啊！其實我頭先講翻呢幾個咧係用兜轉過嚟，你行路嘅姿態、你嘅關節啊，呢個即係各種因素都會影響你個咬合，反倒轉嚟又係互相影響嘅。咁我話咧，其實你唔係真係認為箍牙只係為咗靚，好簡單一個道理，你一講你就明嘅，就係你啲牙齒假設唔係好整齊，佢一個牙齒成日逼埋一齊，係咪好容易藏嘢先？咁個牙齒假使高高低低，你係地包天，你咬嘢係咪唔好咬？所以咧，佢呢個就功能性嘅恢復到。假使呢啲功能性你恢復唔到嘅話咧，你各種問題都會好緊要。所以咧，總之即係講翻你呢個話題嘅時候咧，就係箍牙咧，你一定要專業醫生去判定你而家嘅狀況係咩情況。假使真係達到嗰隻好緊要嘅時候咧，你可能就更加要考慮嚇，唔單止係為咗靚，係會影響即係好易改善咗你嘅功能。所以咧，箍牙真係唔係單咗為咗靚嘅。